我哋兩個係人神。我係 Ian，睇嚟。我係 AK。咁易估嘅呢個組合都唔好玩嘅。但係未夠大聲喎，我見到好多人話要係兩個一齊嘅喎。你有冇份嗌？有冇份喺我嗰度留 comment？ 聽下先。點啊，陳生？點啊？開唔開心啊？即係咁樣啊？咁樣啊？呢個係好好㗎啦！大家識佢咁樣有咁樣已經好高分㗎啦。係。佢好想同我唱歌咁啊嘛，好似。我聽講咋，聽翻嚟啫。我聽翻嚟，我唔知。世榮係因為世榮好想我哋兩個一齊唱歌。哦，係咩？係咪啊？就係將個波交咗俾世榮。係咩？咁啊，聽講。啊，因為你上一次你開頭早少少嘅彩蛋，同阿平師傅就拖晒手咁樣。係。咁所以咧，我個心有少少唔舒服。你年紀都唔輕啦，走嚟呷醋。OK， 你呢句冇事，係咪啊？佢咁樣擺你上台話唔想啊！但係好多人都會你兩個好 friend 啊，多啲企埋一齊啊。之後咧就會開始有啲古仔寫出嚟啦。咁啊嗰陣時，因為我哋真係好多笑咩古仔啊？我未睇過嘅。大家自己翻去揾，我唔喺度講咁多啦。大家就會開始質疑，喂，佢哋兩個係咪 friend 啊？喂，佢哋係咪嗌交啊？絕對唔使質疑啊，唔係真係咁 friend 嘅。嗱，呢個首先係啦，同埋第二個我覺得係點解咁奇怪你哋去點講咧？俾時間你，俾時間你。係啦，你哋會去猜度我哋嘅中間嗰個感情，我覺得好搞笑，因為感情啲嘢係兩個人嘅事啊嘛。唱咩歌啊？但係寫俾你隻 Blue Monkeys 唱得好爽啦！唉，多謝多謝，搞啲咁。多謝多謝作曲人，多謝作曲人。要揾晒全部女仔 dancer 咁樣。唉，善用公司資源。咁啊，仲有咩啊？蝸牛啊！蝸牛聽過好多次啦。蝸牛聽過好多次喎。成日兩個出嚟都蝸牛。仲有啲咩歌？就劉一天就唱過係咪？上年係咪？李柏劇就唱過。啊係。係喎，踢住拖唱劉一天嘅喎嗰陣時。你想唱嗰隻歌啊嘛？係，我不嬲中意唱你啲歌啊！你啲歌好聽啊！我哋唔好再搞啲咁嘅嘢啦，下邊應該啲兄弟就話你快手啲啦。我哋依家即刻唱歌啊，兄弟們！好，係咩歌啊？最後就係我同你咁樣就 Don't wanna be friends 啦。再次落咗嚟，婆婆開始年紀有少少大，開始有時開始記性唔係幾好。好開心今日可以喺度，婆婆可以見證住呢一個咁開心嘅時候。然後我早兩日先同我媽講，喂。你今晚嗰日睇彩蛋嗰次係我哋兩個，我阿媽因為好中意佢。多謝 Auntie，好耐冇同你食飯啦，我始終相信我們會過，健康與和氣，不必依靠有人世。愛情該同人可以一起，無法相記。So I say hi。即使得分，我只是零，曾同樣拼命，能贏。
轉成。一起分享過的熱情，長期沒有息，你做我夢境，噓聲別出掌聲，全憑有你這一對手，不管幾高的對手，如同神隊友支撐背後，而我死裏拼都不肯撤走，即使輸都不算醜，痛着流汗更加爽快地流，令你推進過非單打獨鬥，珍貴彼此有相似相細，來年一起舊事重提，神的對手比不起這一對手，如同神隊友支撐背後，默契早已有，即使各有各走，彼此擊掌一對手，迎來明日切出的變幻球，做你的戰友，豬一般隊友。收貨作曲人。見到啊 E 人嚟捧場，有冇覺得哇係，終於為咗你出山喎？係咯，佢冇睇其他 solo 噶嘛，就係睇你啊！我知㗎，我知佢愛我㗎。呢個編排上面咧，呢個 encore 之前係半文片，之後係我文化成片夾咗。我又冇咁刻意喎，講真。雖然都係佢寫嘅，但係真係冇去到咁刻意嘅。只不過我覺得最後，因為我想蝸牛最後一段副歌嘅時候，我想同有一個大家嘅大合唱，所以我特登將喺呢個 part 擺喺後邊。好奇怪喎！真係咧，即係個個都好踴躍咁舉手㗎嘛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有人咧就係咁喺度縮低，唔係喎，但係呢個人舉 P 嘅點解？邊個嚟嘅咧？呢一個，不如請佢落嚟啦，好嘛？索性請佢落嚟。但係唔知點解咧，有人咧就係咁喺度縮低，唔係喎，但係呢個人舉 P 嘅點解？邊個嚟嘅咧？呢一個，不如請佢落嚟啦，好嘛？索性請。恭喜大家拍咗套好好睇嘅電影，啱睇到我。至於禮物就你揀個人送啦，我就唔攞你份禮物啦。好，我送俾大家，俾大家送俾大家。好啦，我揀啦，大家擺低先，1、2、3。你啦，紫色衫，係第一個人。我送俾你嘅禮物，呢套戲真係好睇，我覺得劇情同埋，我覺得香港好耐冇呢類型嘅奇幻類嘅愛情電影，同埋中間嘅 twist 我都覺得好好睇，大家都做得好好。係咪啊？下次啱先揾我做係咪啊？我分享係因為好多人 inbox 我，因為好多人話啊，究竟佢點知道佢個電話嗰個密碼？咁個電話密碼係1016嘅，係一個好美麗嘅巧合嚟嘅，因為其實唔係特登嘅，嗰個但我知係生日啦。點解咁啱會係呢4個數字嘅？因為我哋套戲係2023年10月16號開機嘅，咁我哋將佢賦予咗俾蘇醒華嘅生日，咁咁啱人哋生日，我諗係一種緣分。但係今次我就唔係真金白銀買飛啦。希望大家嚟緊繼續支持呢套電影，係一套非常之好嘅電影。多謝。多謝老闆。呢個時候就4位一齊同
朋友，而家張大豪多謝 thank you， 多謝晒。係啊，聽到已經埋晒，咁但係就因為前期嘅自己會參與啦，概念好多其他上，咁但係去到數量會唔會再加印啊，或者呢啲咁就要即係可能個決策都喺公司嗰度，咁我會商量下同埋會反映下嘅，係多謝大家支持。幫屋企人買啊！真金白銀。係啊，因為我買咗衫就幫爸媽，唔係幫媽媽同埋幫阿嫂買，落咗 order 啦，早就已經。你有整好啊你？我有一隻係我嘅，簽咗啦。好嘅隻點？咁我唔知喎，呢個問翻諗嗰個喎，隻點我唔知，冇編號喎。我阿媽啱啱有 request 話佢可唔可以寫翻乾媽媽喎？可以。但會唔會啲飛債你都已經好多啦？如果一場飛債好多啊！有啲朋友問緊我，反而唉好多人啊！依家講聲先，唔好再問我伊人嘅嘢啊！伊人嗰個場嗰啲嘢，我唔知道啊！你問翻佢啊，喂，不如真係啊，係啊，係問翻本尊，唔該。伊人會係我阿媽第一個問，我阿媽話：喂，我阿媽伊人15張，我話你當我識印㗎張飛大佬，伊人15張。我都唔夠飛啊！你有俾啲嚟啊？你點算啊？你都唔夠咩啊？唔係好。好 sorry。係。係，你都唔夠飛。好似係。咁點算咧？係咯，加場。睇下啲飛賣成點咯，賣得好，希望可以加場。會唔會有朋友問翻你訂 AK 飛轉頭咧？喂，點都講有啦。有。唉，唔好諗咁耐。有啊，要唔要啊？訂唔訂啊？訂唔訂？我揸到主意咩？你都話唔夠飛。你兩張飛啊？我盡幫你啦，我盡幫你啊！好，我盡幫你。有嘅，有。有國心很清，又似誰守護，感情潔淨。